喂，好耐冇見，新年快樂，馬年行大運。好，又翻嚟 High Fun Show 嘅 Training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咧 update 下大家，同大家咧操下胸，順便咧講下咧我最近2026年咧，我轉咗一啲新嘅訓練模式，有一啲新嘅訓練哲學。咁啊操胸啦，咁其實咧主要咧第一樣嘢，我就覺得咧，其實操胸咧同操背好唔同。因為胸咧，其實咧就係得胸大肌、胸小肌啦。Mainly 咧，我哋咧其實只要 focus 胸大肌咧，就已經會有一個視覺嘅感覺㗎啦。咁但係背唔同喎，背有分大圓肌啦，有分背闊肌啦，有分低背闊啦，有分背中啦，有分肛下肌啦。哇！一路數到佛誕都未數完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咧胸咧其實好簡單，雖然分上中下胸。咁但係咧，好多人咧就淨係做bench press 啦，就淨係我哋練我哋嘅中下胸個位啦。咁但係佢哋咧就忽略咗上胸喎。咁所以今日咧，其實我咧就主要係講上胸點樣可以令到佢更加飽滿，睇落去咧個視覺上咧更加有衝擊嘅。咁而首先咧，我介紹下今日咧3個動作先。咁第一個動作咧就係 Smith 嘅 Incline Chest Press 啦。第二咧，我哋陣間咧會做一個 Push Up 嘅。咁啊 push up 咧就看似好簡單，但係咧我會加少少道具嘅。而第三咧就淨係做一個 Pec Deck Fly，即係我哋平時講嘅 chest fly。咁啊事不宜遲喎，嚟咯。咁啊開始之前咧，頭先我所講啦，其實咧操胸咧係應該要化繁為簡嘅，唔同操背啊、操腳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咧雖然咧係簡單咗好多，得3個動作。但係咧，其實我第二個訓練嘅哲學咧，就係我哋要需要咧，喺一啲 detail 嗰度咧，盡量做到最極致、最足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就會講下咧，其實我一路 training 嘅時候咧，係諗緊啲乜嘢，同埋一啲 set up 嘅時候咧，係有啲咩細節，大家要留意。咁如果咧，只要呢啲細節咧，你可以做得足嘅話咧，咁就盡量就可以發揮到最好，令到個胸肌咧可以飽滿咯。咁啊嚟咯，即刻插餅先。好，咁首先咧，你會見到咧，我今日咧 set 呢個 incline 咧係會比較上高少少嘅，就比平時咧我哋一啲好固定嘅器械咧略為高。咁大概咧你預45度到啦，平時有啲咧可能係30度左右嘅。咁啊都 OK 冇問題嘅，只不過今日咧會 set 高少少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咧，我哋高完之後咧，我哋胸肌咧係需要盡量擴張。但係又唔好太過 arch back 喎。如果你太過 arch back 嘅話咧，你嘅角度就會又變翻平胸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係要吸啖氣，擴開，足夠就得㗎啦。第三就係咧，我哋手踭咧要微微向前少少嘅，就唔好打到好開，因為打到好開嘅話咧，你嘅三角肌咧好容易會參與。咁做齊晒呢3樣嘢咧，我哋就開始嚟咯。好嗱，你會見到我一路落去嘅時候咧，會停頓。好多人咧做嘅時候會點咧？睇落去咧好似好 smooth 咁樣，但係實際上咧，其實咧佢係用緊一個反彈嘅力去上升嘅。咁但係如果咧，我哋可以好好控制佢，1、2、3、4 hold 上，1、2、3、4 hold that point 先上咧，你嘅力就會喺你嘅張力就會好好咁樣咧放咗喺你個胸肌上面。雖然係辛苦啲，但係咧其實我哋訓練咧永遠都係咧取難不取易，我哋一定要求辛苦先會有進步嘅。好，又嚟示範俾大家睇咯。你會見到我咧控走離心1、2、3、4，同埋咧我係唔會 touch 我個胸嘅，因為如果有啲人咧 touch 個胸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容易咧形成咗一個失去咗張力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咧就會喺捉胸前咧，我就會先推嘅。咁你見到1控走離心啦，2喺掂胸之前停頓一下啦，去1、2、3、4，去1、2、3、4，去。咁如果咧你可以大概做呢一個咁嘅訓練模式咧，而可以做到大概10下啦，然之後做4 set 嘅話咧。基本上咧，你個胸咧已經 feel 到咧好噴、好充血㗎啦！即刻去試下。
同埋咧，我嘅訓練哲學咧就係咧，我會大重量做到力竭嘅。咁首先咧就用大重量啦，但係咧就要做到我咧就差唔多自主舉唔起為止嘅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要靠啲咩先可以做埋我嘅目標下數咧？就要靠我嘅 Sport 女郎出場。好。咁啊，其實如果大家有啲訓練嘅 buddies 咧，咁就最好啦。咁就可以咧 spot 埋你，最後做多3至5下一個強迫 set 咁樣做。咁你 ready 好未啊？OK 嚟咯喎。咁咧，如我頭先所講啦，頭咧就盡量咧都係自己做到咧舉唔起。兩個，come on，去。OK， 就係咁啦 ，thank you。咁咧，如果咧大家咧係自己操嘢嘅話咧，冇一個訓練 buddies， 冇一個 sport 女郎嘅話咧，都唔緊要嘅。咁就喺你差唔多推唔到嘅時候咧，就好收手啦。之後咧就可以咧減少重量，繼續去。咁當然啦，有人 sport 就梗係方便好多啦。好，第二個動作頭先有講 push up 啊嘛，咁但係咧大家見到哇，點解有兩個啞鈴喺度嘅咧？就係咧，因為咧我哋要靠佢做一個 deficit push up， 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咧陣間咧我就會升高自己對手去做 push up 嘅。點解要咁樣做咧？仲記得咧，其實我哋頭先做一啲 Smith 啊或者巴比嘅動作嘅時候咧，其實去到落到最低位嘅時候咧，支巴咧係會頂住咗你個胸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你個 path 咧未去到最長，你未完全咧有一個好強烈嘅伸展去撕破晒你嘅肌纖維。咁但係咧呢個就唔同啦，佢就可以咧幫助你喎。咁我首先示範一下，之後先再同大家講要點啦。首先咧 push up 好簡單啦，但係咧我哋有 deficit push up 咧，我哋要攞一個比較上大面積啲嘅啞鈴，就方便自己咧手掌咧足夠有一個面積咧去承托住。跟住咧 push up 咧嘅要點就係咧，當然雙腳盡量要離地啦，同埋要同時間一齊落到低位 hold 0.5秒 ，feel 到 fully stretch， 再揚。明明？順帶一提，頭先冇提到咧，就係咧，其實好多人咧做 push up 嘅時候咧，就會貪快啦，同埋過急嘅。咁咧一嚟咧就冇 tempo 啦，冇一個節奏啦；二嚟咧就會靠慣性，就會咧彈下彈下。咁咧其實咧，當你打嘅時候咧，根本咧你嘅肌肉咧都承受唔到嗰個張力，所以咧一陣間咧你會見到我去再示範咧，呢一個咧就係正確嘅示範嚟嘅。同埋咧最緊要有一個 point 就係咧。我做呢個 deficit push up 嘅時候咧，因為我用 body weight 啊嘛，其實咧我係想做到咧，我可以完全消耗晒我身體或者我肌肉嘅能量嘅。咁 that's why 咧，你會見到我做到最後幾下嘅時候咧，我會開始有少少震。咁其實震咧就係代表你差唔多去到 failure 嗰個位，咁係好事嚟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都要留意翻個控制啦。嚟咯，落到去底 fully stretch 先再上。落1、2、3 stretch 上，你會見到咧，我每一下咧都好精準去諗個肌肉。你隔住個 mon 咧，其實都睇到咧，我個胸肌咧係承受住好大嘅張力先再上嘅。咁務求做到每一下咧都可以咧撕裂到佢。
開始震緊啦。嗱，你會見到啦，其實咧雖然係 push up，但係咧我個樣咧仲好似辛苦過推緊140kg 嘅 bench press 咁樣嘅，就係因為你要 focus 好你嘅控制，你要 feel 到你嘅張力，好重要。咁所以咧，就算 push up 都可以做得好辛苦，好高 intensity， 同埋最緊要係乜嘢？好有效可以撕裂到你嘅肌肉。咁撕裂到肌肉啦，你先可以再修補，先會可以大隻。好，嚟到第三個動作咧，我咧就會做一個 flat deck fly 嘅。咁但係咧就唔係一般嘅 fly 啦，就係咧陣間會結合埋呢一個少少 press 嘅動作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微微挺胸啦，亦都好似頭先做 Smith 咁樣咧，唔好太過咬腰，唔需要嘅，少少微微得㗎啦。第二咧就係手踭咧微曲，唔好伸直晒，因為伸直晒嘅時候咧，你就會 feel 到拉長咗呢度啦。咁你二頭咧就有機會咧仲酸過你個胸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慢慢夾過嚟先，然後之後去到頂峰嘅時候咧，先透過個胸擠出去，做一個頂峰收縮，打開，再推出去，每一下都係咁做，夾，推，夾，推，哇！好炸，好痛啦已經。好，今日訓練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我哋嚟個總結一下今日嘅訓練內容先。首先咧，我哋做咗一個 Smith 嘅 incline chest press 啦。大概咧，我哋要做3至4組8至10下。咁咧，務求咧都係做到力竭，同埋咧會有強迫嘅次數嘅，即係頭先所講嘅 spotting 啦。如果冇 spotter 嘅話咧，我哋盡量咧都要即刻遞減，然後遞減重量，然後之後咧繼續推。第二咧，我哋咧就做咗一個 deficit 嘅 push up 啦，都係3至4組，務求做到力竭嘅。咁而咧記得喺底部咧要停頓大概0.5至1秒。而第三咧係一個 machine 嘅 flat deck fly 嚟嘅。咁大概咧我哋要做3至4組啦，同時間咧我哋都做10至12下。最緊要咧個重點就係我哋要推同埋夾去結合，做一個頂峰收縮嘅。好，咁今集操胸咧就去到咁多先。大家咧記得咧留言、subscribe 同埋俾個 like 我。我知道大家咧好中意睇我操膊嘅，咁咧下一集咧就將會係第2個 push day。咁啊，密切留意啦，記得 subscribe 啊！拜拜。